大佬外父外母嘅退休房搞唔掂，年終獎又凍過水啊！30幾度嘅高溫，我都要將呢個艱巨嘅任務完成咗佢。呢套133平方4房一定會令老兩口笑到見牙唔見眼。推窗撞爆70平方公里，鳳凰山6浪。陳年咳癢唔咳塵，雙陽台嘅神操作，南面陽台俾外母乸曬陳皮，北面陽台俾佢嘅孫畫地圖。外父外母招待朋友，一邊飲茶一邊睇景，實會讚我大佬係個好女婿。正裝得暗藏孝心彩蛋啊！雨水秒變磨砂防跌啊！大佬帶小朋友過嚟睇兩老，點蚊嘈呢度都聽唔到。呢個廁所實會治好外父老嘅便秘，年終獎翻倍不是夢啊！最怕半夜腳軟啊！2公里嘅中大五院10分鐘都唔使，安全到達。外母乸落樓就可以斬料，佢嘅劈價能力喺呢度戰力翻倍。直線800米，沙灘海浪一網打盡。大佬上次辦年會嘅月春酒店都喺屋企門口，飲大咗5分鐘就翻到屋企啦。呢個海岸線我相信應該無人能敵啦吧？你睇下日月貝陽明廣場，眼裏面都睇到啦。呢條海岸線成為你屋企嘅風景線啦。你哋話我嘅年終獎會唔會凍過水呢？